人有三衰六旺，當全世界都叫你收皮嘅時候，佢一定要撐，一日唔死，總會出頭嘅。無論昨日你有幾風光，亦無論你昨日有幾失意，聽日一早你一樣要起身，就返個人，繼續生活落去。因為你要相信，明天總比昨天好，這就是人生啊！唔好抱怨人生條路有幾難行，只要你肯行，一定有路行。我知我亦是無憾，我的青春請放心，成就了山區沒遺憾，就算得不到你心。難道要